家好，我係 Amy。係啦，仲有1個月咧就到農曆新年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嚟整一個好得意嘅，就係呢個大吉饅頭。咁你見到黃色嗰一 part 咧，其實就係用南瓜用嚟整嘅。咁所以呢個饅頭咧，其實真係幾健康嘅。咁大家新年咧就可以整嚟同朋友、屋企人一齊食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即刻開始啦。係啦，大家記得睇到片尾咧，後面有一個有獎遊戲嘅。係啦，咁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就可以處理咗個南瓜先。咁我今次就係用呢一款南瓜嘅。咁我哋咧就可以將個囊同埋啲核挖走佢啦。咁挖乾淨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批皮啦。咁呢度就有120克嘅南瓜嘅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個南瓜切細細粒啦，咁就可以快啲蒸熟啦。咁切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去個碗嗰度拎去蒸噶啦。上次就試咗 Toshiba 呢個纖效蒸汽焗爐焗嘅功能，咁我哋今次就試下攞佢嚟蒸嘢啦。咁我哋就揀翻呢個快蒸模式，蒸10分鐘，等個南瓜軟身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個水箱冇水嘅話呢，佢係會出一個冇水嘅提示。咁唔使熄咗個爐嘅，好簡單，喺下面抽個水箱出嚟呢，我哋就可以加水噶啦。咁呢一個水箱呢，就有1.2 litre，足夠大家呢蒸嘢又或者燉嘢啦，大概3個鐘頭都可以，唔需要再加水。係啦，咁加完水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放翻入去個爐入邊。撳翻個 start 掣咧，佢就會幫我哋繼續蒸噶啦。咁好快咧，我哋嘅南瓜就蒸熟咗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拎佢出嚟，再用一隻叉咧將佢壓成肉。咁我哋就可以一面壓一面攪一攪佢啦。大概就係呢一個狀態，咁就 OK 噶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將佢擺埋一邊攤凍備用啦。咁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可以準備一啲暖水。咁記得咧唔可以用太熱嘅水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個乾酵母都加埋落去，然後攪勻佢。用暖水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可以有助酵母發揮作用嘅。咁攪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擺埋一邊，等大概10分鐘左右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準備麵團嘅材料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中筋麵粉啦、少少糖同埋鹽呢加落去個碗嗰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乾嘅材料呢撈一撈勻佢先，然後呢，再喺中間挖一個窿。咁我哋就可以將個南瓜蓉都放埋落去啦。咁等咗大概10分鐘左右咧，你會見到個酵母水表面有一層氣泡啦，咁就表示咧佢已經開始發揮作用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倒落去個碗入邊啦。咁加咗酵母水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由中心位置開始慢慢攪勻。咁等個水分同南瓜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埋個菜油落去撈勻佢。咁都係一樣啦，我哋由中心位置開始攪，咁等個麵粉咧可以慢慢吸收咗嗰啲水分。咁撈到咁上下呢，你會發覺佢開始有啲結身啦，同埋個麵團開始成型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倒佢去台面嗰度落手搓啦。咁我哋都係一樣啦，將佢搓成一個麵團，咁就好似洗衫咁樣呢，前後來回咁樣搓佢。咁如果搓下你覺得個麵團好濕嘅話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加少少麵粉落去繼續搓啦。搓大概5至10分鐘啦，咁你就會見到個麵團開始光滑唔黏手，咁就 OK 噶啦。係啦，咁終於搓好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切30克出嚟啦。咁呢嚿仔呢，我哋就會攞嚟做個大吉嘅葉嘅。咁黃色呢個部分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搓成圓形，擺喺個碗入邊呢，用保鮮紙包好備用。咁至於細嗰嚿麵團呢，我哋就可以加1至2滴嘅綠色色素落去啦。加咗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色素包住佢，然後慢慢呢將佢搓成一嚿綠色嘅麵團。搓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搓成圓形啦，放落去個碗嗰度。我哋就可以用保鮮紙包好，再放入去蒸焗爐入邊發酵啦。咁我哋呢就可以用發酵模式較35度，等個麵團呢可以喺入邊休息大概15分鐘。咁喺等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牛油紙剪成9張啦，咁一陣就可以用啦。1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拎翻個麵團出嚟。咁你會見到個麵團呢係有少少發脹嘅，咁我哋就可以滲少少麵粉喺上面啦，用個手掌呢輕輕力咁樣撳佢，咁就可以幫佢排氣。咁另外我哋都係可以用拳頭輕輕力咁樣撳落去啦。咁排完氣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拎個麵團出嚟啦。咁防止黏手呢，我哋就可以滲少少麵粉先，壓扁少少個麵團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用麵粉棍開始碌嗰個麵團，因為呢其實個麵團仲會有啲氣喺度嘅。咁排完氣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搓翻埋變成一嚿麵團。咁我哋呢就可以略略將個麵團搓成一個長條形，再切成9份，因為我哋今次呢會做9個大吉饅頭嘅。咁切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團搓成圓形啦。咁個手勢呢就好似個爪咁樣啦，貼住張台，咁輕輕力壓落去，再碌呢，咁好快個麵團就會變成圓形噶啦。
咁之後我哋會做多一個步驟嘅，就係用兩隻手咧搓一搓個麵團，等佢高身少少，咁蒸出嚟嘅饅頭咧就唔會咁扁啦。搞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喺牛油紙上面留翻一陣間用。搓好晒橙色麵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整葉嘅部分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撳一撳個綠色麵團幫佢排氣，再將佢搓成長條形，然後就可以將佢切成一粒粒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將粒麵團放喺手心，然之後搓成圓形，再撳扁少少，好似塊葉咁樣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刀背壓一壓，咁佢就更加似一塊葉啦。整好晒嘅葉，我哋就可以放喺牛油紙上面備用。咁我哋咧就要喺橙色麵團上面咧掃少少水，然後先放塊葉上去。咁嗰啲水咧就可以幫助佢黐實個麵團嘅。放晒兩塊葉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一粒綠色麵團喺中間，再用一個星形擠嘴咧喺中間輕輕力咁樣壓落去，咁就會好似一個定咁樣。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個麵團放喺個蒸盤上面啦。咁記得咧，麵團與麵團之間要留翻少少空位，因為佢一陣仲會再膨脹嘅。咁搞掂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入去蒸焗爐入邊進行第二次嘅發酵啦。咁我哋咧就可以較發酵模式，用35度咧發酵半個鐘。咁因為而家天氣好凍啦，所以如果喺室溫發酵咧就要等得比較耐。咁用東芝呢個蒸汽焗爐咧，發酵就唔使估下可以準確知道嘅時間，咁就唔驚會發酵失敗啦。咁30分鐘咧，等個麵團發酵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用標準蒸呢一個模式，蒸18分鐘。18分鐘之後咧，我哋等個麵包喺爐入邊靜止10分鐘先，千祈唔好打開道門住，因為而家爐裡面嘅溫度咧其實仲係好高嘅。咁如果即刻打開道門咧，個饅頭會因為溫差太大而巢皮嘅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呢個爐用咗弧形嘅爐頂設計，咁啲倒汗水咧就冇咁容易跌落去個饅頭度，咁就唔驚整咗咁耐嘅心血咧會喺蒸嘅時候失敗啦。咁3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慢慢打開道門，等啲蒸氣可以慢慢咁樣走出嚟，咁我哋個饅頭就可以出爐噶啦。係啦，咁話咁快咧，我哋今次呢個大吉饅頭就完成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等我撳一撳個饅頭俾你睇下啦，佢真係好有彈性噶。一蒸好梗係要趁熱食啦，等搣開佢先。雖然南瓜味唔會好重，但係食落去有少少甜甜地。重點係佢真係好有彈性噶。咁大家新年咧就可以試下整呢一個南瓜饅頭，我相信好多小朋友都好中意噶。係啦，嚟到最後咧，提提大家可以喺呢一個日期前咧去 Toshiba 嘅官方 Facebook 嗰度參加佢哋嘅有獎遊戲，咁贏咗嘅朋友咧就會有機會得到家電禮品一份噶啦。咁詳情咧我就會擺喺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， 咁大家快啲去玩遊戲啦。係啦，咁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記得俾條片一個 like， 同埋撳埋訂閱個掣之餘，再撳埋隔離個咯咯，咁你先會收到出面嘅通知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我想用剩低咗嘅麵團嚟整咗隻烏龜仔啊！Hello，拜拜。